大家好，我係非洲之王。咁今日就帶大家睇下我哋呢一區嘅災變環境活動。我而家呢一個號呢，就係我個小號嚟嘅。咁為咗刺激一下我哋呢一區嘅大佬呢，我就決定喺小號用1萬轉去換一啲嘅災變券，就直接衝榜1。好，咁我哋先改一改我哋嘅呢個宣言先。咁老伯呢，就係我哋呢一區嘅最勁嘅大佬啦，咁我哋就俾個 surprise 佢。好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繼續開始衝。咁我頭先已經係衝咗15張券嘅啦，已經衝到1235分。咁我哋而家再嚟衝多15張券先，睇下最高可以衝到幾多分。好，咁話咁快撳下就已經得返2張券啦。好，咁我哋撳埋佢先。好，咁見到而家呢個分數係仲未更新嘅，咁我哋就出去睇下先。等佢撈一撈。好，我哋撳一撳出去攞一攞啲任務獎勵先。佢個分數都仲係未更新。哦，好啦，見到更新咗啦。咁我而家呢係攞咗1日之內攞咗2340分嘅，咁相信啲大佬見到呢個成績之後呢都非常之震驚啦。咁我哋就一齊睇下聽日呢啲大佬會點樣應對我呢個無課嘅黐線佬啦。好，大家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去睇下最後1分鐘嘅時候，啲大佬會唔會突然偷襲衝榜啊？好，咁我哋而家快轉到最後1分鐘嘅時候啦。咁見到目前都仲係未有大佬去衝嘅。咁我哋睇下一陣間會唔會有機會有啲大佬喺最後10秒嘅時候衝上榜呢？咁我哋送一送個粉絲信俾自己嘅大號先。咁目前呢，我嘅大號呢係粉絲信上面嘅排名呢係第1名嘅。咁希望今次我哋一樣可以獲到1000轉同埋新嘅奇屋形象啦。好，咁見到呢，目前其他大佬呢都係仲未開始衝嘅，淨得我哋嘅戰區守衛大佬稍為衝咗一啲啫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我嗰副嘅大佬會點樣去應對，咁大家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